今日咧係25年5月27日，請嚟咗阿羅生咧，佢好有心咧嚟講講佢中風後江波咧點樣復原啊！咁因為佢係從10年前坐輪椅嘅，到而家可以行路。咁咧仲有今年咧3月中，我喺嗰個天水圍咧有個秀居有個江波科技健康中心，就見到佢，咁佢就當時我就問佢點，佢話即係佢跳俾我睇，跳咗2次，咁當時仲有個前立法會議員喺度嘅，咁我就話你用乜嘢啊？佢話我用江波舞，江波舞，我話你依家用幾耐啊？佢話24小時，咁24小時咧，咁啊即係成日用啦，咁佢就可以咁好嘅效果。咁其實咧，佢成個過程咧有段古嘅，即係好，亦都好曲折啊、離奇嘅。咁咧就我哋中心又冇做廣告嘅嚇。咁我就問佢：喂，你點揾到我㗎？阿羅生。咁本身我就好中意抄窿窿罅罅嘅，咁我就應該係2-3年前就睇 YouTube 就見過阿博士，就講嗰個江波舞，個江波產品，咁啊好深印象。咁我後尾就買過一個喺第二度買過一個江波產品嚟試，咁本身我係中風就腳痛，咁用個江波嗰陣時係 A4 紙嗰個江波肚帶，咁冇乜效，冇乜效咧，咁啊試嚟試去又買嗰頂，當時買嗰頂江波舞，都好似效果唔係咁大，咁啊我自己因為我自己試過食錯嘢，肚痛醫咗2年都醫唔到，谷鬼氣就攞個江波帶搭落肚度啦，睇下得唔得啦？點知一搭落去咧就半個鐘都冇半個鐘啊，10零分鐘咧條腸就喐啊，好似有個 BB 仔咁喐。咁我就知道，原來唔係冇效啊，係真係有效，只不過係自己未揾到個方法嗰個用途啫喎。咁好相信江波呢樣嘢。咁後尾咧就我有個朋友喺大陸就話佢係有癌症，咁我聽阿博士睇到，因為我只都係睇 YouTube 嘅啫，係唔識阿博士嘅。咁啊知道係有機會可以醫到癌。咁我就因為個大陸朋友嚟到香港，我就千方百計咧就揾阿博士啦，因為博士係個報廣告啊嘛。咁我就喺其中一本雜誌有一幅相，有個號碼，即係如果你係用電腦 search 係 search 唔到嘅，係咁啱得咁巧喺個電話嗰幅相有個號碼，有電話號碼，咁啊俾我揾到阿博士，咁啊所以大家都話點解你會揾到佢咧？因為佢係冇廣告喎。覺得我都好神奇。咁你當時嚟咧，你仲未準備話嚟照燈嘅，係帶個朋友嚟。冇啊！我當時純粹帶個朋友嚟。我話喂，呢個嘢好㗎，得㗎，照㗎。咁你當時係大約幾時就嚟啊？我係舊年啦，即係2014年嘅7月份到啦。7月。7月份到就帶個朋友嚟，咁啊終於揾到博士啦。咁我就即係白撞啊，衝上嚟就帶朋友嚟。佢話免費試1個鐘，咁啊叫個朋友去試啦，就試都係試 cancer 啫。咁我諗住，因為我自己醫中風醫咗10年啦，進展都不大。咁我覺得中風都即係我已經係去到嗰啲似完結㗎啦。即係我基本上即係話可以行到2-3步。2-3步之後都係要揸拐杖嘅，但係正常都行到2-3步，咁我覺得都已經好大進展啦，咁算啦。咁我冇諗過會去醫中風啦，因為已經完結咗啦，自己心裏邊覺得個進程已經完咗，就反而係重視嗰個朋友嗰個 cancer。你咧就係大約幾多歲中風啊？嗰陣時係48歲、49歲到啦。48、9歲，而家就61歲。係啦，即係都成10年有多㗎喎。係啦。咁咧，你
即係嗰陣時咧，你係坐輪椅啊，咁嚟照燈，照咗幾耐，你就可以呢、個即係有咩變化咧？嚇！咁我係因為我係帶個朋友第一次嚟係帶個朋友嚟嘅，咁我係揸住啲拐杖咧，就一定要動嘅，係一定動，唔動係行唔到嘅。個朋友好記得當時有個朋友同我講：你唔好動啦，你行到㗎，唔好動啦咁樣。所以我放咗即係唔好動㗎，我唔動唔得㗎，係啊，低一兩步係好知識行嘅啫，低一兩步之後就唔得㗎啦。所以呢個印象係好深嘅。咁啊，結果就嚟呢度照燈啦，就即係唔可以話不過即係分唔到個階段嘅，只不過係分唔到係3個月到就可以，即係已經係其實10次到咧，已經有一個明顯，即係病人就自己清楚嘅。10次已經感覺到好明顯有個進展喺度嘅，譬如啲痛嘅位置咧走前咗啊，因為佢從呢度開始即係。一開始係呢度痛，呢度緊啊嘛，咁呢度開始鬆，即係一個線性嘅，唔係一個階段一個階段，係一個線性咁慢慢去鬆少咗嘅，即係緊少咗嘅，所以就其實10次到已經係有一個好明顯嘅感覺到就係呢度鬆咗啦，咁樣就咁樣啦。咁你照咗大約半年到啦，你就冇嚟。咁你就當時就買咗有我哋啲光波床墊啦，光波帽啦，個大肚帶啦，你就喺屋企同時用嘅。咁半年咧，你就因為可以已經行得啦，你就唔嚟咯喎，係咪啊？你當時係咁嘅。咁即係一方面係遠啦，一方面就明白。你即係始終你係。買翻屋企你24小時啊嘛，係啊，冇錯。你如果喺呢度，始終你1個鐘頭就1個鐘頭就做，你就1個鐘頭做少，即係好明顯就冇係啦，嗰啲我仲記得你咧當時有耳病，同埋隻腳黑嘅，好似諗起都好咗嘅。呢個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即係我除咗中風之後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唔知點解嘅，係我自己都唔知發黑，係直至到嚟到呢度照完。照咗2-3個月，阿博士就話你隻腳好咗喎，咁我都翻去問我女，我都話你明顯對腳好咗啦，因為當時係黑嘅，佢哋話係黑嘅，包括埋塊面，面係灰與黑嘅，我自己睇唔到嘛，咁我係要靠係我女話你明顯塊面同腳面色都好咗啦，啲血行啦，咁你係起咗望外。咁咧你嚟咗半年啦，你就冇嚟啦。咁亦都成半年冇嚟。咁你喺屋企用咩啊？都係照嗰啲咁嘅嘢啦。用光波帽。係啦。你每次用幾耐啊？其實瞓覺時候就最好用啦，唔使喐嚟喐去喎。即係經常用。經常用嘅係。都超過即係幾乎24小時，除咗沖涼啊嗰啲唔用佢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即係總之就可以用嘅時候就用咯。即係唔會嘥咗機會咯。咁咧你就自己話，喂你嘅用光波帽啦，用得多，你嘅腦幹細胞重生，你係咁講嘅。你好感覺係咪啊？因為唔係我感覺嘅，又話即係有科學根據，因為我都自己會有去睇書啊，去研究呢樣嘢。咁係話個腦細胞係可以生2.5米啊嘛。喺個腦開始生啦，因為我哋中風喺呢度死啊嘛。咁係呢度遇到呢條喺度生翻去，一直生去到邊度就好邊度好啊。所以就2.5咁我一直咁就一直咁好咯。從呢度開始，因為我中風初頭係隻手係舉唔起嘅，咁而家你睇隻手，係完全舉唔起㗎，係咁樣，即係俾人哋舉，你夾硬舉我咧，我要痛嘅添。咁咧，我哋就當時咧喺秀居中心嗰度咧，我哋就有啲叫腰神凳嘅。你又當時嗰度見你水腫，就叫你坐咗一下嘅，坐咗之後
你係咪第二日都好似好咗咁嘅？你走嚟同我講，冇水腫咯喎咁樣。因為水腫，我哋呢一種水腫係叫做淋巴液回流障礙，即係腳上面啲水咧翻唔到個上身度，咁係個淋巴出問題。咁淋巴出問題咧係好偶然咁樣發現紅光係可以解決嗰個淋巴暢通嘅。咁照咗喺你嗰度啦，強力咁照咧就你摸到嗰啲淋巴結啊，一粒粒係冇咗，而家淨係滑晒嘅。咁隨之而跟住個水腫就會減輕啦。後尾咧就我哋就新出咗一頂嗰啲光波帽，加咗耳仔嘅。咁你就話用咗一段時間就係即係呢頂嘢嚇，你用咗呢頂嘢，咁你咧就講用咗個感覺好好，你啊呢頂帽就真係好正，呢頂帽係啦，好正。其實我懶嘅，懶嘅，因為佢好，佢對我越好，我就越懶。即係好快。其實我戴咗3次咧，我翻到教會咧，朋友話已經同我講：哇，你氣色好咗好多。咁我戴咗5、6次咧，用拐杖嘅頻度係少咗嘅，好明顯嘅，只不過係懶啫。呢頂帽係真係寶嚟嘅，我就比之前嗰啲帽係冇耳仔嗰頂係完全兩回事。因為咧呢度加咗耳仔咧，呢個我唔知啊。耳仔我哋好多呢個係佢即係做好多咗穴位啊，即係好有作用。所以我哋就升級做咗。好明顯呢頂帽。但係我見你咧，今日見你成個面咧嗰個以前好似有啲腫，而家好似收晒，即係精神咗咯，咁樣嘅。呢頂帽係真係可以，真係同大家講呢頂帽真係寶嚟嘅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好開心揾到阿羅生嚟同大家分享。主要目的咧，就俾有啲中風嘅人士咧，就見到係我哋用光波咧係有希望嘅。中風好難醫嘅，係啦，好難醫。有希咁我之前我自己未嚟呢度之前咧，我都試過用紅外線照呢個百會穴，咁大約好咗30% 度啦，好過比針灸啊，因為我針灸都針咗2年嘅，冇乜效，反而用紅外線燈，我自己發明嘅多謝，就用紅外線燈就照個百會穴，齋照一個百會穴，咁都好咗30%。咁當然冇呢啲咁純嘅紅光，個效果嚟得咁好啦，係咯。嗱，好，今日咧我哋就到呢度嚇，好多謝阿羅生，希望阿羅生咧身體健康，好，大家身體健康，好，拜拜。